連繫百年時光嘅人，百年備受寵愛嘅歷史，穿越百年歲月嘅美味，喺呢度擁有震撼人心嘅溫暖。人情美味遺產，日本百年食堂。好，食拉麵啊，好唔好味啊？比起中華蕎麥麵係日式啲，唔係鹽味拉麵嚟咩？啊，真係好好食噶！穿越百年歷史，一直傳承到今日嘅洋食。哎呀，焗好啲咩呢？麵包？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好古風嘅皮羅什基。佢係皮羅什基？今日食嘅嘢都一樣咁好味。今日我哋嚟到最近終於正式開始新幹線嘅北海道函館，令人不期然諗起《輕津海峽東景色》呢首歌。都係講翻食嘢啦。張良先生睇緊啲咩呢？嚟到函館超市喺度釣緊墨魚。哦，成日都釣唔到嘅。哎呀，乜咁難㗎？哎呀，爭啲咋？喂，釣到啦，成功，好嘢喎！哎呀，呢隻好靚啊！好嘢，終於釣到。好，唔該晒。條墨魚之後會點？係咪可以食㗎？可以整埋個好。我哋喺入面仔。係，唔該晒，真係好啊，唔該。喺釣墨魚嘅時候，淨係諗住食嘅伊藤張良先生係個隨筆飲食作家。呢次百年食堂之旅，第一次嚟到北海道，佢都好興奮咁。函館係幕末時代國內首批對外開放嘅貿易港之一，喺度應該有唔少好嘢食。旁白仍然係我立川志樂，即刻睇下呢間鋪頭嘅人點樣整墨魚先。自己釣嘅果然係唔同啲，雖然好嘢釣到，係唔該。釣完嘅墨魚喺呢間食堂度烹調，俾張良先生釣上嚟，你真係唔好彩啦！係咪切得幼啲會好食啲啊？切得太幼咧，又好似食麵咁，適中嘅粗幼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要留翻啲口感俾佢。係啊。哇，好快，好靚。廚師用高超嘅刀工，好快整好啲刺身啦。久等啦，唔該晒。呢碟就係你啱啱釣到嘅墨魚刺身啊！唔該，佢又叫長槍烏賊。係啊，長槍烏賊刺身。你試下淋啲豉油上去啊，佢會喐㗎。尤其啲竹鬚更加明顯，直接淋上去。咁我試下淋啦。哇，係犀利。係活體刺身嚟啊！哦，原來係咁。就由喐得最強嘅竹鬚開始食先，唔客氣啦。自己釣嘅墨魚特別好食啦。哇，好爽口，仲好鮮甜添，而且仲有啲海水嘅味道。呢種味道喺城市好難食到嘅。好多人都以為墨魚肉係白色嘅，但係原來即釣即食嘅墨魚係半透明嘅，真係好少見啦。咁早就咁有口福，真係好羨慕啊！喺超市附近就係函館站啦。我哋向第一間百年食堂進發啦。而家去緊嘅地方係洋食餐廳，叫五島軒。哦，
可以話係代表北海道，而且喺日本洋食嘅歷史都可以話係數一數二出名嘅餐廳嚟嘅。今日嚟到函館，可以去五島軒，我真係好興奮啊！哦，一出咗車站就有路面電車啦。喺以前好多地方都有呢種市電嘅，呢種應該叫做路面電車，好常見嘅。但係東京同大阪咁嘅大都市咧，而家已經冇晒咯。誒，有車嚟咯！個車廂好懷舊啊！函館嘅街道同懷舊嘅電車車廂都好襯啦。函館嘅路面電車前身係由明治30年開始營運嘅龜函馬車鐵路，所以而家佢已經係百年市電啦。唔該晒，司機。由函館站前搭5分鐘就到咗十字街呢個站啦。到底寫下日本洋食歷史嘅百年食堂係點嘅呢？哦，寫咗喺度。我哋見到五島軒啦。函館呢度果然係好多斜坡嘅城市，我哋終於嚟到啦。哎呀！餐廳五島軒雪河亭，到底呢座五島軒入邊係有間咁嘅餐廳，個名都唔知道邊個先係真名。其實咧，我去咗咁多間百年食堂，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大座、咁靚嘅店面。與其話係食堂，簡直係百年高級餐廳啦。咁好啦，期待已久嘅五島軒，而家即刻入去睇下。哦，歡迎光臨。喂，你好，係，打攪晒，你哋好，係啊，係喎，真係高級餐廳嚟喎。係，哦，喺度啊，係，啊，多謝你哋預備咗嘅包廂。比想象中更加高級。哎呀，唔通佢好緊張？哦，佢就係五島軒嘅社長啦。啊，以你百忙之中抽空，多謝你，請你多多指教。請問你哋幾時創業㗎？由明治12年開始，所以今年已經係第137年啦。我係第4代社長。第4代係。明治12年，即係佢哋由函館開港20年就喺度啦。五島軒係當時專門提供俄菜嘅餐廳。第一代社長係埼玉縣出身嘅藥山總太郎，而第一代嘅總廚就係後來成為餐廳名稱由來嘅人五島英吉。五島曾經為舊幕府軍工作，喺戊辰戰爭戰敗之後，佢就匿埋喺俄羅斯領事館嘅教會度。呢10年時間，佢學識咗點樣煮俄羅斯菜式。呢度喺一開始創業嗰陣已經係整西餐㗎啦，係俄羅斯菜同埋麵包店。當時五島英吉喺教會度留咗10年咁耐。以前係麵包店同俄菜餐廳，而家就變咗做咁嘅樣。喺創業嗰陣，好多俄羅斯人嚟幫襯嘅，所以淨係做麵包同俄菜已經夠啦。不過客人中有1/3以上都係日本人，咁日本人係食咩嘅咧？要食飯同餸啊嘛，就變咗用咖喱嚟送飯，飯喺中間成為主食，而咖喱就分開上，將咖喱當係餸咁淋上去配飯食。函館用嘅調味料都係由英國入口嘅，
所以最古老嘅日本咖喱就係用英國嘅香料、英國式嘅咖喱泥。訂立五島軒洋食風格嘅係喺帝國酒店工作過嘅總廚兼第二代社長，而第四代社長佢都係喺法國度學過廚嘅，累積咗相當嘅料理經驗先成為社長。第四代社長嘅二仔亦都同第二代社長一樣喺帝國酒店工作過。你係第五代社長？佢有大仔嘅，佢係二仔嚟。乜係啊？佢哋兩個都翻咗嚟，真係可靠啊！嚇，難得嚟到，請佢哋帶我哋參觀下。呢個地方真係好大，同一直以嚟去嘅百年食堂好唔同。穿過而家餐廳嘅位置，呢間就係喺昭和10年興建嘅本館啊！裏邊係點嘅呢？嚇！嚟到呢一邊，簡直有高級旅館嘅大堂嘅感覺啊！喺本館嘅一樓係展示五島軒歷史嘅大堂，爐火夜。有本叫《爐火夜》嘅小説，係以五島軒為題材嘅。我哋就用呢本書嚟命名，設立咗呢一個資料館同小賣部。大家晒！哇！一行入去就睇到晒呢度100年嘅歷史，以五島軒為題材寫成小説。爐火夜嘅作家係船山興，喺小説裏邊出現嘅商店叫做雪河亭，所以五島軒嘅餐廳跟住就取名為雪河亭。喺裏邊，哇！係以前曾經用過嘅餐具。呢個咧，呢個箱係外賣箱，係送外賣嗰陣用。你哋有做外賣生意㗎？冇錯，將啲俄羅斯麵包或者皮羅什基放喺樽度，攣住佢送去客人度。佢哋係用呢種木箱嚟送外賣嘅。睇嚟呢度以前好平民化。喺函館百年食堂五島軒嘅2樓有個好特別嘅廳。大家晒！哇，好有氣派。請問呢個大廳係有邊啲客人嚟用嘅咧？客人方面最出名嘅就係天皇陛下曾經喺呢度用過餐。天皇皇后2位喺平成元年曾經嚟過呢度，當時佢哋就係喺呢間房度食咖喱。招待個皇室成員嘅大廳，哇，氣派真係唔一樣。由昭和10年起，呢個豪華大廳就已經有冇一啲係代表到五島軒嘅套餐呢？呢層可以睇下呢一個明治洋食咖喱套餐，呢個好有特色嘅。為一啲想食洋食但係又想食咖喱嘅客人，我哋都會推薦呢個餐。呢度嘅價錢同普通餐廳差唔多啫喎。呢度冇俄菜食喎。係啊，我哋嘅套餐先有皮羅什基，不過可以準備俾你。哦，皮羅什基都好喎，係咁我就試埋五島軒出品嘅俄羅斯料理啦。啊，一場嚟到就叫埋啦嚇。係，麻煩你。今日餐飯由總廚親自主理。哦，係位女士嚟喎，佢係呢度第一位女性總廚。舊年先至啱啱升上呢個位置。睇佢飲麵包糠嘅手勢，都有份溫柔啊！有炸蝦、炸蟹忌廉餅，一陣間就炸好啦。仲有炆牛肉，呢種舊式煮法會令牛肉味道好清爽，淋埋啲汁上去，好正咁喎。
喺精製嘅肉汁中加入15種香料，煮6個鐘以上嘅英式咖喱，淨係睇都流晒口水。久等。所有菜式都嚟齊晒啦。呢個係皮羅什基，係。咁首先試咗咖喱先。佢哋話呢度嘅咖喱係英式嘅，晨早流流就食牛肉，係牛肉啊嗬。係牛肉嚟嘅，裡面亦都有蔬菜，不過我哋煮到佢好腍，已經用晒喺咖喱度。係。唔客氣啦。哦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哋好小心，食物嘅氣味唔會黐喺客人嘅衫度，咖喱嘅氣味唔會太強，但係辣味會維持。同你講嘅一樣，佢食落味道好夠，但係香味咧就冇想象中咁強烈。真係只係少少香，但係食落咧就唔會唔夠咖喱嘅味道喎。試埋啲炆牛肉啦。佢有個好得意嘅地方，可以見到我哋用嘅菇唔係蘑菇，而係冬菇。哦，日本以前嘅洋食餐廳都係咁，啲日本冇嘅食材就揾其他本地嘅食材嚟代替。喺明治時期，好少地方食到蘑菇，因為係好高級嘅食材嚟，所以大家用冬菇嚟代替。哦，真係冬菇嚟喎，有啲和風嘅感覺係咪？可能係同咖喱形成咗對比啦。就算一樣係炆嘅嘢，口感都差唔多，都唔會覺得重複啊，食落唔會膩啊，食得出嚟你哋有經過仔細設計喎。炸蟹忌廉餅都好正咁喎。哦，食落淨係叫佢蟹忌廉，我覺得唔足以形容佢濃厚嘅味道喎。係啊，哦，啲蟹嘅味道好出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仲有呢隻炸蝦肉同外層嘅份量，睇下隻蝦幾大隻，啖啖肉啊！明治時期嘅洋食令人感受到歷史。我哋同呢度嘅總廚傾下偈先。頭先聽社長佢講，你係舊年做總廚？冇錯，係啊，由舊年9月開始做總廚。哦，係咪一直都喺呢度工作？冇錯，一直喺度。係咁，總廚你自己對之後五島軒嘅菜式有咩諗法？會向邊個目標發展呢？呢層咧，五島軒呢一度對年輕人嚟講係比較難以負擔嘅，因為咁，所以呢一度唔係太受佢哋歡迎。我希望可以改善呢一點。將來我會開發一啲新嘅菜式，唔止受年紀大嘅客人歡迎，亦都受年輕客人嘅歡迎，會朝住呢一個目標進發。哦。不過我諗出邊都有其他點講咧提供呢啲菜式，但係平啲嘅餐廳嘅難得佢哋選擇一位女性嚟做總廚，我諗希望可以成為呢一度嘅特徵，或者可以為你哋帶嚟新嘅轉機。喺呢一度，五島軒發揮你嘅優點同長處，不過我都知唔係咁簡單。好多謝你啊！鹹島嘅百年食堂，五島軒提供嘅皮羅什基，佢個樣睇落好似麵包喎，唔係炸嘅皮羅什基。睇下裏邊，哇！真係裏邊真係皮羅什基，我唔客氣啦。
食完真係有啲好懷念嘅感覺，係皮羅什基嘅味道啊！裏邊嘅餡有牛肉同洋葱，仲有粉絲，全部都用日式調味。不過原來喺俄羅斯啲人唔係炸嘅，而係焗皮羅什基先至係正宗。五島軒都有為迎合大眾口味而改用炸，但係由於最近嘅女性客人都想食得健康啲，所以返璞歸真變翻焗。再同第四代老闆傾下偈先。係啦，我頭先同你哋嘅總廚見過面，係一位女廚師嚟喎。佢係位好有經驗嘅廚師，由18歲已經喺度做，喺一個周圍都係男性工作嘅環境係唔容易㗎。但係佢呢30年嚟一直都好努力，證明佢嘅實力。將來嚟呢度嘅女性客人會越嚟越多，而且負責點菜嘅人，例如係5-6個客人，多數都係由女性嚟決定。既然社會有咁嘅轉變，我哋都要迎合客人嘅需要，所以起用女性做總廚係比較合理。哦，我好明白你嘅諗法啦。係啦，個仔翻嚟幫手，我想問下第四代老闆你，五島軒以後會點樣發展落去呢？我諗外國嚟嘅客人都會增加，喺旁邊呢開咗一間由法國人嚟經營主理嘅餐廳，希望我哋都做得住。我哋一直要保存住由明治時期傳落嚟嘅洋食，希望可以完成日本獨有嘅洋食。講得好啊！而家嘅洋食係日本人吸收咗西方嘅煮法，再改良成日式嘅食法。呢種改良咗嘅嘢食先係而家嘅洋食，佢已經係一個範疇啦。你講得好啱啊！喺北方大陸落地生根、不停進化嘅五島軒洋食，以後嘅發展好值得期待。海道，佢代表全日本洋食餐廳嘅歷史同傳統，而且誕生咗唔少洋食嘅菜式，係日本飲食界嘅至寶。店內媲美一流大酒店嘅裝潢，到處都見到佢哋為客人提供舒適飲食空間嘅心思。提拔女性總廚，加上第5代兄弟之後，五島軒嘅發展一定會更加快。喺嗰度可以見到函館山。講到函館最出名嘅就係呢度嘅夜景啦。我諗住今晚會上去上面欣賞夜景。不過而家天又未黑，去消磨下時間先啦。喺呢一帶有啲好古老嘅建築物，咁啱前邊就有個倉庫，茶坊靈醫，睇嚟係由倉庫改建變成一間咖啡，就咁睇嚟好型啊！入去睇下先啦。大家晒，午安，你好。哦，呢度係間可以入嚟哦。歡迎光臨。係。哦，呢度，哇！有陣好香嘅味道啊！哦，好好，呢度係茶房。係啊。咖啡。係啊，同一間鋪嚟㗎。呢度係賣古董嘅。哦。主要係賣啲和服嘅。和服帶，仲有啲餐具、飾品之類。其實我哋以前係當鋪嚟㗎。你哋以前係當鋪嚟㗎？所以先有咁大間倉庫。係啊，呢度以前係倉庫。我睇都覺啦。我嘅長輩話做當鋪已經不合時宜啦，所以佢就有個諗法，話改做一間茶房。檸檬呢度喺明治38年以一間當鋪誕生，喺30年前變成一間茶房。雖然呢一間唔喺度，但係將呢度大變身嘅女士係而家嘅店主。你哋好，飲食嘅地方喺呢邊。
呢個倉庫嘅設計本來就係咁㗎啦。係啊，本來就有2層，未改之前已經係。我哋將2樓嘅一半改成做中空大堂咁。有2位好靚嘅女性，你呢度嘅全部都係女性嚟喎。冇錯，係啊。2樓又係點嘅呢？原來係咁樣㗎。係啊，同下邊唔同，設計完全唔同。一上到嚟呢度咧，好和風，個天花好靚啊，同下邊嘅對比咧，哎呀，真係好唔錯喎。你可以睇下想食啲乜嘢？唔該晒。係咁，叫啲咩食好呢？既然係咁，我想食啲甜品同飲翻杯嘢。我見到呢度有啲 set 㗎喎，要迷你嘅得啦。唔該。喺啲咁可愛嘅侍應面前，食翻啲精緻嘅甜品先。喺巴菲入邊嘅白肉係即叫即整嘅，紅豆白肉巴菲，因為賣相可愛，所以好受歡迎。整鰻肉。哎呀，唔該晒，好可愛啊！係手製嘅白肉，好可愛。佢真係好好味啊！唔好話係由啲咁可愛嘅女侍應整出嚟嘅甜品啦，就算我乜都唔知，就咁食都覺得好滑好甜，好特別啊！有啲感動。簡直係啱啱好，唔使落糖同奶。呢杯咖啡啱啱好，襯埋呢杯咖啡。味道當然一流啦，而且仲有2個可愛嘅女侍應，睇嚟張良先生好開心。好啦，睇完靚女，我而家嚟到函館山嘅山頂啦，下面一片夜景真係好靚啊！光嘅藝術好震撼人心。嚟到第2日，我哋今日都坐函館市電去到百年食堂。我哋今日要去嘅百年食堂係叫做海悅嘅蕎麥麵店。雖然佢係蕎麥麵店，但係可以食到函館嘅鹽味拉麵。講到函館咧，就會諗起鹽味拉麵，所以我好期待啊！佢喺中站落車，函館 Dock 前，呢個名原來係指呢度。以前係修理船嘅碼頭，函館 Dock 係一間造船公司嘅名嚟㗎。呢度係以前嘅變天台場，係以新撰組為中心嘅舊幕府軍最後抵抗嘅地方。嗰個寫住蕎麥麵嘅地方咧，就係我要去嘅目的地啦。呢度就係你要揾嘅百年食堂。佢睇落去真係唔似一間百年食堂，唔知佢嘅歷史係點嘅呢？行近啲睇，發現啲字好可愛啊！個門簾都好新淨下噃。我入去啦。你哋好嗎？打攪晒。歡迎光臨。你好。歡迎光臨啊！請問你係咪呢度嘅老闆娘啊？係啊。請問你係第幾代咧？我爸爸嘅哥哥到我媽媽到我係第4代啦。哦，第4代。呢間食堂係幾時創業嘅咧？你問創業啊？我哋
有明治年、明治36年嘅報紙留低喺度，上面寫咗個名啊，叫做海月亭嘅。不過嗰陣係主理雞同埋外賣飯盒嘅。爸爸嘅哥哥做咗第二代嗰陣呢，先至轉賣蕎麥麵嘅。請佢俾我哋睇下明治時期嘅報紙先。呢度啦，海月亭。嗱，呢度寫住雞料理同外賣便當，我哋嗰陣就係做呢啲噶啦。呢份係以前嘅報紙啦。明治36年啊！哦，嚇！哎呀，好犀利喎！你知唔知個名海月到底係咩意思？我諗係因為呢頭睇到海同月亮啦，我係咁以為咋，我冇諗得咁深入㗎。感覺真係好浪漫啊！哎呀，多謝。海悦呢間食堂喺正市電嘅車站前面，已經喺度經營咗最少113年。當時呢度好近花街，佢哋最初以海悦亭呢個名喺度經營料理屋。然後由員工繼承咗呢度，再俾第二代嘅弟弟同佢太太繼承。老闆娘係佢嘅獨生女，所以佢同先生一齊繼承，成為第4代老闆。佢先生已經過咗身，佢而家同2個仔女一齊打理呢一度。呢一個係由初代老闆傳落嚟，印有店名嘅印章。喺印章嘅側邊寫咗初代老闆西平先生嘅名。我聽講呢度嘅拉麵好出名。啊，係啊，拉麵啊！講到鹹館就係鹽拉麵。係啊，我哋都係賣鹽拉麵。哦，但係你哋賣蕎麥麵嘅噃，點解會有拉麵嘅？啊，因為我媽媽佢咧。話跟住落嚟就係拉麵時代啦，所以咧佢就開始整咯。哦，係拉麵嘅時代。係啊，佢覺得將來一定係咁嘅喎。我哋嘅拉麵都係自家製㗎，但係咧實在太花功夫啦，所以我爸爸後來就決定淨係買蕎麥麵同烏冬。嗰啲拉麵就由拉麵店買翻嚟，淨係賣拉麵，而烏冬同蕎麥麵就係自己整嘅。我可唔可以睇下你哋點樣整麵嘅地方咧？可以喺地下室啊，但係嗰度咧好唔方便㗎喎。俾我睇下啦。啊，你帶佢落去啊，記住要小心啲啊嚇。係打交晒。哦，嚇！喺地下室整麵，真係好窄喎，要小心啲啊！好似防空洞咁，裏邊係點嘅咧？犀利啊！哦，犀利！啊，呢部係製麵機啊？係啊！哎呀，你每日都除咗星期日啦。哦，每朝都整麵。係。開鋪前，大仔阿星就喺度整麵，以蕎麥粉6同小麥粉4嘅比例整好麵團，再放落製麵機度，不停重複壓扁麵團嘅工作，真係少啲耐性都唔得啊！到啲麵整到好薄，就可以放上刀片切麵啦。犀利啊！唔止自家製，仲係地下製添。呢度好有秘密基地嘅感覺啊！哎呀，原來係咁嘅。哦，好啦，叫嘢食先。呢度有好多嘢食喎。哦，不過始終都係叫翻碗拉麵先啦。拉麵係拉麵，鹽拉麵。拉麵加飯啊？唔係啊，鹽拉麵。係拉麵。唔好落錯單啊！
喺度長住嘅係大女福美。海月嘅拉麵煮完一次要過冷河，洗乾淨啲潺，好似煮蕎麥麵咁，然後用個篩再煮多次，同暖蕎麥麵嘅做法一樣喎。放咗叉燒、竹筍、名門卷等等，最後加入呢度嘅湯底就完成啦。啲湯好靚，好通透。哦，有得食啊！哎呦，哇！哎呀，真係啲湯底好清啊，感覺唔會膩，一啲都唔膩啊！所以我覺得咧，飲少少之後食就一定更加舒服噶啦。係咁，趁熱試下先。隨便啦。唔客氣。哇！有好多湯，我最中意啲湯麵嗰啲湯咧，冚過晒啲麵嘅。真係好清嘅味，但係唔淡喎。用昆布同堅魚節煲㗎，再加埋叉燒一齊煮，嗰個時候加埋雞皮，仲有煮叉燒嘅湯，嗰陣會留咗啲油喺度，我哋隔咗佢就變成咁啦。啲麵又好唔好食先？哦，係好溫和嘅味道，啲麵好入味，風味好好。佢比中華蕎麥麵係日式啲，但係感覺真係好好。呢塊咩嚟㗎？麩啊！哦，係麩嚟嘅。哇！因為你哋對自己嘅湯底好有信心，所以用佢嚟襯湯。好味。呢塊麩真係吸晒好多湯，好味。蕎麥麵同拉麵湯底係一樣㗎，個底係一樣，但係我哋用熱翻湯㗎。首先啊，煮完麵湯，攞起佢哋先有熱翻湯，就係咁樣啦。哦，咁蕎麥麵就係用一番湯啦。冇錯。二番湯咧？二番湯咧就係鹽拉麵嘅湯。係啦。咁美味嘅清爽拉麵，一陣就冇晒。一場嚟到試埋蕎麥麵啦！喺神秘地下室整嘅地下蕎麥麵，唔知道係咩味道嘅呢？鹹館嘅百年食堂海月喺地下室打造嘅自家製麵，想試真啲蕎麥麵嘅味道，叫翻一下先。喺上面倒上好多海苔，睇落真係唔錯啊！哦，係，唔該晒你，有好多海苔喎。哦，咁我試下蕎麥麵嘅味道又係點啦嚇？哇，好奢侈啊！哦，蕎麥麵都係同拉麵一樣，味道好清啊！係㗎，啲麵嘅粗幼啱啱好，好柔軟嘅蕎麥麵，襯埋呢度嘅湯啊，真係好夾啊！除咗你哋嘅湯底，呢個麵汁仲有咩材料咧嚇？仲有啊，我哋咧係用味淋，不過唔係外邊買嘅，
而係我哋以前一直用嘅味淋一直留落嚟，係商業秘密嚟㗎。哦，哎呀，咁真係冇添加喎，一定唔會有，一定唔會添加啲乜嘢，係真㗎。呢啲就係佢哋自家製嘅調味料，係商業機密，仲係無添加。食晒蕎麥麵啦，多謝晒。我哋同老闆娘佢哋傾下偈啦。你哋海員可以做咁長時間嘅秘訣係乜嘢咧？最緊要梗係個招牌啦。我就係想問下呢樣。我哋要做好呢度個名，每日都有好多唔同嘅客人會嚟呢度。我自己好中意咁，可以同佢哋傾下偈。我覺得開鋪頭同我性格好夾嘅。哦，係你呢種咁樂天嘅性格真係好好啊！好多謝你你。哋可以之後會點樣發展落去咧嚇？如果仔女肯一直守住呢度，我會好開心嘅。但係都知冇可能一直咁做落去嘅。總之盡力啦。只要佢哋可以令客人一直記住我哋鋪頭，咁就得㗎啦。我都唔想太勉強啊。都係嘅。哦，你哋兩位喺度支持住媽媽，將來即係你哋呢一代支持落去嘅咧。啊，到時要多多指教。多謝晒。多謝晒。我哋送咗一套大煮衫俾佢哋做禮物。對呢間北方海港嘅百年食堂，大家有咩感覺呢？海悦位於碼頭區嘅附近，大海喺隻眼前，呢塊又大又簡潔嘅大招牌，令大批海上工作嘅人員紛紛被吸引入去裏邊幫襯。老闆娘一直守護住呢度嘅招牌，滿足客人嘅胃口。而家由佢個仔同個女一齊支持呢間純天然食材嘅老店，以蕎麥麵湯底炮製出嚟嘅鹽拉麵，味道好柔和，同老闆娘嘅笑容一模一樣。已經成為街道一部分，屹立百年嘅食堂，百年時光同時代洪流對抗，迎合唔同時代客人嘅口味。佢哋堅強嘅意志就係傳承百年歷史嘅力量。